精英刺石蜜，我幫佢除咗揼下先，睇下裏邊有幾精英先。嗱，五行水晶唔係亂穿就有效噶，一定要配合你嘅命格。如果你想知道邊種五行適合你，嗱，上嚟 Peter Sir，我幫你計。今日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咧比較特別嘅一個 fans 俾我嘅一個信息。點解咧？事發就係早排啦，我個 fans 就同我講 Peter Sir，哎呀，救命救我咩事啊？佢話咧，佢而家好敏陣，好嬲，係點解？佢想殺人啊，立晒啲架撐啊，刀啊，錘仔。我話咩事啊？佢話我遇到啲好唔開心嘅事，再加上咧我做緊斷食，嗱，斷食原來咁噶，佢係第3日斷食咧就好燥火噶喎，因為Peter Sir都試過，甚至乎失眠啦，好唔開心。咁佢話點算好啊？Peter Sir話你冷靜啲先，深呼吸啦。佢話原來做晒乜嘢都唔得，咁我話好啦，嗱，好得意喎，有陣時人急智生，我哋嗱，佢呢位咧係我嘅一個水晶發燒友，我公司嘅好多樣嘢，佢都幾乎買齊晒。我話你嗱，刺石蜜你記唔記得啊？精英刺石蜜，你快啲攞一嚿擺喺呢個左手掌心，坐低咩都唔好做，坐低佢同我講Peter Sir，唔使幾分鐘，佢話成個人係鬆晒放鬆晒，冇晒啲唔開心啊嬲嗰啲感覺。嗱，點解咧？我想同大家講咧，精英刺石蜜啦，大家都知啦，佢係一個好古老嘅礦物，嚟自於俄羅斯，已經有20億年嘅歷史噶啦。佢原來咧佢係專係淨化水源啊，吸咗嗰啲細菌啊，或者係一啲病毒啊。咁咧其實好多嗰啲水壺咧裏邊都係用呢個精英刺石蜜構造噶。咁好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原來今次呢個經驗咧，呢個 fans 咧放咗喺度咧，我翻嚟我自己再試咧，真係可以令到情緒舒緩喎。所以我想將咁好嘅分享同大家講咁咧，原來佢係有一個叫做咩咧，吸收極端情緒嘅作用嘅特質咁呢個我自己有時Peter Sir，我都係人嚟噶嘛，咁我有時用咗佢咧，我個情緒都係馬上舒緩嘅。所以咧第時大家如果真係好嬲發晒脾氣，想揾刀斬人咧，唔好攞把刀，不如切蘋果好過啦。